54尺嘅單位。咁呢個客廳啦，客廳飯廳都好分明嘅。望翻出去樓下咧，就係樓下別墅區啊，間間都億億聲嘅樓下。咁望翻客廳啦，嗱，呢一個就係客廳啦。咁而家呢個角落頭位就係飯廳啦。咁我哋首先望下主人房先。嗱，主人房呢邊望翻出去個景觀，見唔到啊？望到呢個最新嘅大橋啊，好開揚。樓下都係別墅區同埋學校。咁房間位置都闊落㗎，嗱，擺咗張米5床同埋衣櫃咧，都係送晒俾你嘅。仲有一個套廁嘅喺度嘅，有窗嘅。咁呢邊第二間客房，第二間客房都好光猛啊，又係望翻出去別墅嗰邊。跟住呢邊係第三間嘅客房，都好闊落㗎。第三間客房，睇埋個洗手間啦，洗手間喺度。跟住睇埋廚房呢邊，廚房呢邊咧有個小露台嘅，咁望翻出去咧都好開揚。咁呢個 U 型廚房啦，都幾好用㗎，擺咗個雪櫃喺度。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，隨時聯絡我哋約睇。拜拜。